晨啊，早晨啊！我哋晨早嚟到機場咧，食咗早餐之後咧，就知道呢度擺咗一個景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影張相睇一睇先至入閘過關啦。呢度有好多咧係九龍城寨以前嗰個景況嚟嘅。呢度咧就無疑係一個城寨嘅後巷。餐廳嘅收費位置，呢度真嘅有啲道具嘅叉燒飯，裏邊水廚裏邊嘅，咁而呢啲咧就係模擬翻嗰陣時嘅樓梯口啦，士多。佢啲道具都幾認真嘅。我哋大約揸咗半個鐘頭車度咧，嚟到第一站咧就喺呢個古河嘅休息站。咁因為咧我哋未食晏晝啊，咁所以咧都嚟到呢個比較大嘅休息站度咧睇一睇嘢，同埋食個晏晝先。咁通常去到啲 SA 咧，啲 service area 咧就會比較多店鋪棚嘅。咁外面都已經有一啲嘅小食攤檔啦。譬如有啲 burger 啦，哇，好吸引喎！好似好多餡料喎。有啲炸串啦，哇，有雪糕食添喎！章魚燒同埋薯條嘅鋪頭啦，呢好似博多嗰啲魚餅喎。另外仲有間燒團嘅串燒，梅枝餅啊，福邦名物。咁就仲有間咖啡店啦。咁剛才咧只係室外嘅一啲小食店啦，咁而室內咧亦都有個土產店，一陣會行入去啦。咁啊食咗嘢先。呢度咧就有一個類似 food court 嘅地方啦。咁就有各多嘅烏冬啦。咁每一間鋪頭咧，其實都有一個櫃位咧，就顯示有啲咩食，同埋有價售票機。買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等翻整好咗出嚟攞。咁另外呢度咧就係食豚肉嘅，即係豬扒飯啦。無論係燒嘅或者係吉列嘅，亦都有啲板擺咗喺度睇啦。跟住呢間咧就係食麵嘅。咁我哋頭先咧都睇中咗呢個餃子，博多一口餃子。有啲唔同嘅組合啦，可以食叉燒拉麵加炒飯啊咁啦。另外呢一間咧叫神樣嘅拉麵店，咁啊自家製嘅拉麵。咁我哋買嘢食先。哇！有個吉列豬扒餐好吸引喎，仲要今日係半價喎，黑團抵啊！不過呢個就要入去裏邊食嘅。因為啲豬扒唔貴喎，都係2000零yen，好多唔同嘅款喎。Hello， 大隻仔，我哋嚟到休息站啦，咁咧就一陣帶大家睇下呢度有咩食。咁我哋已經叫咗嘢食，亦都到咗啦。好，首先睇一睇先。
呢一個哇係一個拉麵加唐揚雞炸雞，咁就係1450 yen 嘅啫。呢一個天婦羅烏冬960 yen。而大隻仔好想食嘅炸餃唔係煎餃子530 yen。因為好細粒。係啊，OK 啊，但係個賣相都幾靚啊！一口餃子。好，咁我哋開餐先啦。福光第一餐。咁我哋食飽嘢咧，就過嚟土產店呢度望下有啲咩買啦。咦，睇下有冇啲手信啱買翻去先。好似幾吸引喎！抹茶呢一行係抹茶嘅系列。咦，有啲七味燒魚乾喎，有冇興趣買啲魚乾嗰啲啊？呢啲魚乾。你講嘛？嚇？知道嗰啲。一風堂。漢包。拉麵。你睇呢度先。呢啲係咩嚟嘅咧？海苔啊！哦，可能嗰啲沙律、野菜嗰啲汁啊。哦，睇下有冇啲一盒盒嘅手信類嘅東西買先。哇，好多明太子嘅買。哎呀，士多啤梨百力滋啊，明太子百力滋啊，冚唔冚得住㗎？呢個都吸引。呢個係士多啤梨味嘅 coating 嘅百力滋。喺房門口啦，咁我哋睇一睇裏邊嘅情況先。開燈先，啊唔錯喎，都 OK 啦，幾大，咁就2張床 T 字型嘅。哇，洗手間好大啊！咁個洗手間咧，其實亦都好方便一啲行動不便嘅人士用啦，有扶手，亦都空間夠大，同埋有個沖涼凳嘅。而呢邊咧就有衣櫃啦、雪櫃啦，同埋呢度咧個 mini bar 嘅。咁基本呢啲設施都齊晒啦，個少少嘅空間可以坐喺度休息啦。細電視。咁街景我就相信冇乜噶啦。好啦，因為今朝我哋太早起身啦，咁所以咧 check in 咗酒店之後咧，我哋都費事出去食飯啦。咁咧頭先去 supermarket 咧都買咗一啲心儀嘅食品，譬如咧有呢個葉菜啦，跟住有炒麵，然後有我哋去親日本必食嘅薯仔沙律。呢個咧我估係揾咩啲糖醋嗰啲雞球。好似糖一啊，但然後呢個咧就係芝士明太子嘅可樂餅，隔離呢個係咩話？蟹肉咩白汁咁樣上下咩嘅可樂餅，炸生蠔同埋炸雞翼。咁我哋就開餐啦，因為都今日攰啦，好早起身啦。咁我哋食飽嘢咧，今日早啲休息，聽日晨早出發。早晨啦，我哋睇一睇琴晚我哋住嗰間酒店嘅外觀先啦。咁咧呢個就係酒店嘅後邊啦，佢就係 Times 嘅停車場嚟嘅。咁就我哋就泊咗喺前面啦。銀色嗰架就係我哋嗰架車啦。佢如果呢度咧，就平日最大嘅料金咧就係呢個1000 yen。咁但係喺呢度住嘅話咧，就可以有個優惠咧，就900 yen 嘅。
咁下低咗個車之後咧，就行去酒店嘅門口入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酒店嘅門口啦。咁佢個 lobby 咧就係喺呢度嘅2樓，然後咧就樓上去到3樓至12樓咧都係呢個房間嚟嘅。早晨啊，我哋而家落咗嚟食早餐啦。咁呢度咧個餐廳其實唔係好大嘅啫，咁但係都 OK 嘅，有唔同嘅麵包仔啦。我哋揀咗食窩夫，跟住有啲 cereal 啦。呢邊咧有咖啡，有果汁，跟住有啲乳酪啦，應該係自家製，咁可以加啲生果。咁佢最特別嘅咧就係有呢啲 smoothie 啊，佢喺 lift 嗰度都有介紹嘅。一款咧就係提子加金酒。一款咧就係甜薯加呢個奶咁樣，跟住有啲唔同嘅沙律啦。咁而麵包咧亦都可以喺度叮翻熱嘅。跟住咧呢度有一隻咁嘅飯啦，自己可以有啲菇菇啊咁樣撈咗佢，咁咧跟住咧就可以加自己嘅配料啦，啲豆豆、野菜，呢個係雞頭、腸仔、炒滑蛋，同埋一啲忌廉湯或者麵豉湯。第一日我哋就簡簡單單去咗休息站，然後就返咗酒店。聽日會正式開始我哋嘅行程，記得繼續 follow 我哋啦。